仔啊，食飯啦，唔好睇電視啊！哇，李小龍先生，嘿，星仔，你好啊！好神奇喎！呢度究竟係邊度嚟㗎？呢度就係你夢想開始嘅地方喎。跟住我，交俾你啦，星仔。我心中嘅嗰團火係唔會熄嘅。星仔啊，快啲出嚟食飯啦！來緊啦！